大家好，有我師傅 MJ，繼續用易經塔羅嚟睇一睇恒指個市係點。現在係5月16號星期二上晝1點14分，恒指夜期咧見到20165，道指、納指、標普都向緊上面嘅。咁一如預期啦，個市係識反彈咗上去，而比想象中仲要彈得再高啲，因為見到201呢啲位咧，某程度上啦，嗰個中短期趨勢咧，似乎又想再次向翻上。咁當然啦，暫時上面嘅阻力位係20286呢啲位置，要睇下佢聽日個反應如何。所以現在咧先洗咗大張牌啦，睇睇聽日個市會係點。想早啲知咧，就可以睇翻1週嘅分析，究竟係啲咩講法嘅。避風聲啊，就咁睇落去個市況非常之唔錯，似乘風而起，越吹就好似可能越旺嘅狀態，偏向係吉利嘅。但係我會想講一樣嘢啦，而家呢個位置啊，上到去201呢啲位置度，會唔會係時候差唔多又停一停，然後再落翻落去打乒乓呢？因為我覺得個市況聽日應該會有一啲衰竭嘅現象，力不從心。原因係現在短暫嘅 call 單實在太多，係咁人踩人踩緊上去，所以我會建議一樣嘢，唔好輕舉妄動。想追 call 嘅話咧，未必係一件最吉利嘅行為。好，現在收翻呢張牌先，洗多3張睇下咩料先。火天大有啊！上晝係睇落去係時候應該要收籌啦，梗係 call 倉嘅話，似乎上晝仲係喺一個唔錯嘅位置嗰度頂住。不過會唔會有一種開始喺上邊嘅位置喺度散緊貨呢？又或者會唔會係時候 call 倉開始差唔多乏力，大戶又再準備去做一啲嘢，跟翻個趨勢去炒呢？呢個大家要小心留意下。我認為啊，202呢個位都頗為硬淨嘅。睇埋下晝個市係點咧？風水換喎，下晝個市睇落較為空喎，似乎 call 上去嘅牛軍應該開始獲利，大家開始有啲鬆動，甚至乎睇落去可能下晝我預點零到會可能出現一啲微型嘅位置出現轉勢，會唔會係代表嗰陣時會有一個下跌嘅味道咧？大家需要留心一下。假如你放任你自己嘅單啊喺出邊，即係已經獲咗你嘅單喺出邊不停遊蕩緊嘅話，會唔會帶嚟一啲好兇險嘅狀態會出現？大家需要小心留意一下。睇埋夜期咧，澤風大過出事喎，呢啲解釋咗，似乎夜晚嘅時候，可能美國嗰邊啦有消息或者有啲麻煩嘅出現咗，大戶乘勢係時候去準備做一啲嘢，殺翻落去一條好強嘅血路出嚟，到成個市可能係令到大家完全唔知點樣學咗，甚至乎可能今日睇到個市好似仲幾好喎，但係點解夜晚突然可以180度轉變？好似星期一個市況，你點解會見到一個底位一嘢扯咗上去咁高，仲有一個咁高嘅個一嘢可能又扯翻落去？呢度係其一個幾大可能性，所以大家需要小心一下，留意下咯。現在咧就洗多一張建議牌，睇下大家聽日對住個市啊，應該係要用一個咩心態去處理。我認為即係 for day trader 夜期會易炒啲。地水師啊，小心左一巴右一巴會受到好大嘅教訓。你越做嘅時候，個心態就會越亂啊。最緊要唔該一樣嘢喺今次呢件事裏邊，譬如當簡單啲嚟講，你贏咗錢咯，唔好立即再嗡個頭落去，因為有陣時可能有啲位要收夠籌就算。假如你輸咗錢，你哋亦都唔該檢討一下，今次呢個操作手法究竟有啲咩問題啊？係輸小錢啊，定輸大錢呢？係真係俾人左一巴右一巴，煎到阿媽都唔認得咁樣，定係你輕鬆避過？做一個復盤嘅行為，會對你今次好有幫助。去到呢個位咧，就同大家講翻聲先 ，Happy Trading 啦！上面有2個 QR code 嘅，可以嘅話打賞下我，請翻我食翻碗營多撈麵，或者請我飲翻碗咖啡潤下喉啊！我會非常之多謝大家嘅。咁祝各位啊 Happy Trading，賺多啲錢，小心謹慎。我哋就下次再見，拜拜。